我緊張啊！話你，大家好，我係古天樂。歡迎古生，再次歡迎我哋3位演員周秀娜、Cleo 同埋古天樂先生，多謝大家成個朋友打聲招呼。大家好，我係古天樂。係啦，咁古生今次咧，頭先我哋透露咗啦，係第一次飾演私家偵探嘅。咁對你嚟講，你有啲乜嘢特別嘅準備功課要做？因為佢哋有好多跟蹤戲。係啊，因為呢部戲我早幾年都可以做私家偵探跟蹤人啦，跟蹤咗幾年㗎。係啊，所以而家係專業跟蹤戶。係啊，幾好，真係。好靚係幾好嘅。歐陽偉業、古天樂先生，再次掌聲。對唔住，我緊張啊！話你。咩事啊？講真，我覺得今次嚟到，我覺得好凍，唔知點解。呢個風扇，我諗係佢時都有同感。好凍啊！我要你我由飛機又凍，車又凍。全日都係氣温好低。喂，因為你食得辣嘛？食得。得㗎。OK，咁啊應該可以好好期待下。好。但係你食咗之後，你再定奪，佢應該叫蝦麵啦。榴蓮㗎嘛。咁就會熱氣啦，唔緊要。檳城都有嗰啲好下火嘅。都係真係聽導演嘅意思去做嘅，不過就盡量要做得比較低調啲，同埋因為佢一個係婚姻又面臨失敗啦，事業又面臨失敗嘅人，所以比較潦倒啲咯，係咯。我問你知唔知幾多樓幾多號房啊？你對白都唔記得，你係會考生嚟嘅，你聽日會考，本來放個飛機話唔跟㗎，因為我同你講，咁咪話你0分咯，聽日考。我哋翻對唔住。啲咩鼓勵説話想俾佢？唔係，我覺得幾好嘅真係。係啊，有幾場戲同佢做，佢有好多對白嘅其實，都做得好好嘅。哇！OK，接落嚟我哋準備好啦。頭先如果我講私家偵探，你哋講乜嘢？好啦，We're ready for the video. The count